如果你問一個哈薩克人，佢哋嘅靈魂美食係乜嘢？會 love horse meat。有食食下，感覺仲有一陣馬味嘅。咁除咗馬肉呢，呢度仲有好多好正又充滿驚喜嘅嘢食㗎。哇！你睇幾大串啊！幾有驚喜！事不宜遲，跟我哋一齊去發掘哈薩克美食啦！佢哋嘅陣係炭燒喎，燒到啱啱好嗰個香味啊！嚟呢度嘅第一餐24個鐘嘅 canteen。呢度就係佢哋嘅 canteen啦，好似雜飯檔咁嘅樣咯。有麵有飯，有雜飯檔，有幾多嘢食？甜品、生果、麵包都有喎。夾完之後呢，就去嗰度俾錢，數咗分。第九啊！哦，仲可以加呢隻湯。佢有稱㗎。mash potato 就再加個料俾你。最拉尾嗰啲咧就係佢嘅 main dish 上高咧係藍汁加料。哦，得咧。問題喺度幾多錢啦？兩碟嘢幾多錢啊？3900。我哋嚟咗呢個我哋酒店附近嘅 food court 裏打金24個鐘嘅，即係食咩啊自己揀，揀咗就俾錢。飲杯紅色嘅士粒水啲唔知咩嘅，好似汽水加士粒水喎，再加檸檬。Good。呢度有手抓飯，有賓麵，仲有好多薯仔類型嘅嘢。我就嗌咗個手抓飯。我本嚟諗住可能冇人嗌手抓飯，但係我見到佢又好似整得幾靚啊，所以我忍唔住就嗌咗個手抓飯。呢個手抓飯好似偏黑有啲似亞煲雞飯嘅樣。味道幾豐富嘅，不過我感覺佢嘅飯硬咗啲，定係其實新嘅手抓飯就係飯就硬啲嘅。但 OK 啊，唔錯啦，甜甜鹹鹹喎。嗰個牛肉嚟嘅係咪啊？可能羊肉咧係一個好食唔會硬嘅，有 raisin 啊、carrot 啊，單憑味道嘅話，我覺得係唔錯啊，俾佢6分。不過係我第一餐就好難比較。哇！你睇嗰兩粒大波薯仔，哇幾圓波碌啊，薯泥。Mashed potato 呢個應該係雞肉。白汁 mashed potato 雞肉。哦，唔怪之啊！嗰度有微波爐啊，呢盤嘢凍凍地啊，你可以叮熱佢嘅。睇味道咧，有啲感覺啊，有少少中闊嘅味精調味，好似薯片、林口薯片嗰啲粉嗰啲咁味道咧。個雞肉幾近多樣，呢個薯仔咧就係一個普通薯泥啊，不過係真薯仔啊！你食得出嚟真薯仔，佢唔係嗰種粉打出嚟嘅。我覺得佢熱啲會好食啲。呢個2-3分鐘，麵包就係呢個，湯就係呢個，呢個就呢個。2分鐘。嚟到卡薩斯坦，絕對唔可以錯過嘅道地料理，就係 shashlik 俄式炭火烤肉串啊！哇！要經過一重一重咁樣，好似有個船艙咁咯，哇！幾得意喎呢間嘢。呢度咧冇咩人啊，出餸都好慢，等咗好耐，就嚟到嗰個啤酒，同埋嚟咗個溫溫地嘅餐。呢個係 flatbread。啊？溫溫地又 soft 啲，所以唔係一種好硬嘅逼。其實都有少少味嘅，少少鹹鹹地煙蜜咁樣嘅味，其實好香下。不過啲肉未嚟。如果想嗌啊，一次過嗌啊，就好快啲嗌晒佢哋嚟啊！冇諗住食唔飽再嗌啊，應該會等好耐。係咯。仲有佢嘅餐牌，淨係得呢啲有翻譯同埋公仔嘅。
不過呢個係佢 main 嘅嘢咗咯。salad 啊、湯、小食、水啊，你都冇喺個 menu 度，你自己係用 Google Translate 嚟翻譯。其實佢有 set lunch，weekday set lunch， 不過佢都冇翻譯。12點到3點有 set lunch。你睇一串，大串，呢個應該係羊肉。好唔好食先？有啲肥肥地，有啲脆脆地。幾香喎！唔錯 ，juicy， 好搣啲，你睇下仲醃咗幾好食下嘅。哇，肥肉啊，好多肥肉啊！個肥肉好勁，原來肥肉啊真係好食啲喎。呢個好似雞髀肉嚟嘅，雞髀肉片。即係其實就好似一個燒雞嘅煲咯。得唔錯啊，好 juicy， 但係個味啊，好似個羊肉強啲。你話醃到好食啲？雞肉啊覺得普通啲，羊肉啊覺得有特色啲。10% tax， 即係總部4700。上一集我哋行咗 Green Bazaar 一圈，而家咧就嚟揭曉呢度入邊嘅餐廳啱唔啱我哋口味啦。呢度樓上咧有幾間餐廳。拉麵，哦，呢度Salam，會收啊？Good，呢度嘅手抓飯2000。呢度嘅飯好得意啊！一食落去啊，唔知做咩啊，啲飯粒啊全部淋晒落去，覺得係一種好香嘅味道。我發覺啊，每一間嘅手抓飯啊嘅味道，其實係有唔一樣，唔同整法、唔同配方。我覺得呢個普通啲啊，最重要因為佢嘅飯唔知做咩太腍咗。拉麵，拉麵。呢度嘅辣麵就係拉麵。辣炆。佢嘅麵咧就好似啲手工麵咁樣啊。呢度嘅辣麵咧就係多汁嘅，裏面都幾 Q 下，淋咗少少。試下呢個肉，應該都係牛肉啊，好似啲洋葱、番茄、香料醬，係幾重味嘅一個麵。不過肉唔錯啊。有睇上一集嘅朋友就知道我哋非常中意呢一個升天大教堂隔離嘅 pastry 檔啊！啲人咧，因為祈禱完出嚟啊，哇！就將 Auntie 啲貨一次過掃晒。笨尖神生，好咬落去啊！我啲標地好香，牛油味，好好味啊！真係 fit 啲喎！哇，原來真係好新鮮整嘅咁，太新嘅。大曲奇，哦，好似嗰個開核桃酥咁啊！中意香香地嘅曲奇。好食喎！分分鐘啊！呢間嘢咧就係全亞馬啲最勁嘅餅檔。係啊，就響東正教堂隔離個檔底。頭先我哋就響呢度呢個迷宮穿咗出嚟啦。呢個就係 Green Bazaar 其中一個出口。出到嚟啊，見到呢個賣餅檔。之前喺升天大教堂嗰檔 pastry 係咪真係全城最好食嘅咧？等我哋嚟呢一檔試下。呢個就係酥脆嘅送花。我哋今日咧就試去呢個酥脆嘅餅。奶茶。就係試起嘅奶茶。奶茶加個炸脆脆嘅餅，哇！個奶茶好熱，奶茶大杯，好酥脆嘅炸餅，好新鮮，好食。佢入邊好似有啲嘢㗎。係喎，食到肉咗啦。哇！你諗住冇餡喎，原來有餡㗎喎，可能係雞肉啊，加埋洋葱幾香，鹹咗少少，一直鹹。呢嚿餅係新發現，
奶茶同我哋平時食飲開奶茶不一樣。好重嘅茶味，淡啲就冇咁多奶嘅奶茶，仲有唔甜添。定係你嫌啲媽媽檔嘅奶茶好甜啊？過兩份呢就。講得啱。你睇個樣淡淡色咁樣，好似好重奶哦。原來咧重茶味多過奶味。嗌多嚿粉包，又係400，幾香下。什沙？呢個包啊，即係有多層冬佢，然後係夾，單單個麵包啊就已經好食啦。不過咧，連咬極都未到肉啊！包麵包好食啊，有少少似葱油餅嘅包，啲餡冇嘢好薄。係咯，你竟然啊仲薄過頭先嗰塊薄餅入邊，因為薄餅入邊啊有一粒卜。個卜咧放咗好多料落去，你估佢唔到，諗住呢塊多肉嘅，感覺上佢個肉咧同頭先個肉咧係一樣嘅。葱油雞，但係我好似冇咁乜嘅，如果係少啲肉，真係覺得好好食啊！呢度咧就有茶文化。你呢個碗都係做咩嘅？大碗喝茶。好香喎，呢個茶味，好香，冇咩嘢味嘅，不過幾好飲。呢個 black tea，black tea， 你 feel 到啲 black tea 嘅味，但係個香味勁。誒都有俾個糖嚟自己加。首先有碗湯，然後咧你有 pickle cucumber 同。Pickle 字呢？呢個可能有吉啊！買咗啲飲碗湯先啦。呢個係咪椰味湯啊？椰唔椰啊？一飲就知係鹹肉湯。呢個我哋係揀 beef 嘅。本來咧我想揀 lamb 嘅，但係 lamb 咧淨係得 lamb liver 嘅啫。呢間嘢啊，好似幾中意食內臟下㗎，頭啊 brain 啊 brain 啊，內臟啊好遠喎，有埋個拔爹啊，中唔中意食羊腦拔爹啊？好，睇個 burger 好唔好食先？麵包鬆軟，又有埋嗰啲。係咯，佢嘅麵包哦，好似佢呢度嗰啲刀啊，嗰隻刀波啊，好似啲油炸鬼類整出嚟嗰隻咁嘅刀。你 feel 到啊？我 feel 到。你一塊咧，因為我知你就點。但係抹唔晒啊。OK 啦，整體嚟講係一個好食嘅 burger 麵包，鮮 cucumber。食咗會打冷震嘅cucumber，酸辣椒。嗱，俾電摔啊！又酸又辣嘅辣椒，薯條冇衰啦啩 ？OK，薯仔幾好食啊！有薯仔味嘅薯仔，真薯仔。有人愛食拔爹，所以嗌咗個燉蛋。拔爹啊，不嬲都唔好，仲係內臟拔爹喎。羊腦拔爹喎。羊腦拔爹喎，咁人一世物一世，試下啦。嗌嚟俾你試啊！好熱啊啦！佢都同我哋平時食開嗰啲啊，不同。你睇佢嘅特別多啊，仲係一粒一粒嘅。嗯。平時我哋食開嗰啲已經打成泥。咁呢個 flavour 有冇強啲啊？冇不同嘅嘢咯，唔不同嘅味道。呢個佢仲有啲湯咁樣啊。呢個比較似一個重味嘅多咩多湯類加蛋，同嗰隻 Big Egg 冇乜同嘅做法，但係都幾好食嘅，鹹咗少少咯。所以點下麵包睇下。我聞到都好似幾香下喎。麵包幾好食，因為咧仲有芝麻，個芝麻個香，你侵埋落去，其實係幾好食，幾嘢味啊！今餐4800。作為絲綢之路嘅十字路口，哈薩克嘅飲食文化係好多元化㗎。呢碟係咩啊？阿執信兜2500，知唔知佢花名叫咩 ？Traffic light。哦，紅綠燈。黃紅青，即係話一個 eggplant 唔係主角。
係幾清氣，青菜啊，啲臭菜都有呢些 ingredient 度嘅。香菜。唔該，你香菜加喺薯仔度係有加分嘅。你話有香菜加分，定係薯仔加香菜嘅分？你講咩我聽唔明。一定要試佢 eggplant 嘅。其實 Georgian food 咧 ，eggplant 係 play very important role。最好食 eggplant，同埋錯幾香嘅 spices。有冇帶翻你 Georgian 回憶啊？我食呢碟嘢啊！你唔同我講係 Georgian 啊，我食唔出嘢係 Georgian food 嚟嘅。咁你要食嗰個 eggplant with walnut 先得啊！雖然呢碟嘢好食啊，但係我覺得都係普通咗啲。呢個係芝士焗牛肉potato，仲有啲唔知咩喺入邊。哇！好熱啊！拉絲芝士，你拉味好得分。哇係喎！呢個即係唔係一個普通嘅芝士焗飯咯？佢嘅芝士啊，我唔知佢香係香響個芝士，定係佢嗰個肉啊？嗰個肉好 tender，佢好似有烤過咁樣啊，有一種香味喎，嗰種香味滲出嚟一咬落去嗰陣時，如果佢係 beef 飯，佢又真係冇 beef 味喎，所以我5啦。其實芝士幾好食㗎，唔會好鹹薯仔。好嘢！我覺得呢碟嘢唔錯，佢又好食，係爭咁啲飯啊、麵包啊之類嚟點佢咯。佢有冇勾起你 Georgia 嘅回憶啊？冇，呢個係西餐。Georgia dish 其中一個最出名嘅就係健咖喱。健咖喱即係咩咧？大dumpling，大 dumpling。一條啊！一聽到健咖喱就叫我唔好嗌。因為大 dumpling 嚟厚皮啫。點知湯都係一個 dumpling 湯。但係我覺得呢個唔似 Georgian 嘅 dumpling 咯，呢個比較少少似 Russian 嘅 dumpling。呢個係非常之濃厚肉味嘅 dumpling 同埋肉味嘅湯，好濃厚，有啲鹹。不過我覺得係唔錯，有啲特色。但係太密啲啦，可能有啲人唔中意。就係呢個 cream 咧，係佢個 sauce 嚟喎。真係，即係咪要吉嚟嘅咧？真係要咁樣食。食啊！你會好中意嘅。呢個 sauce 好淡喎，yogurt cream 冇乜識出，你食得出咩味？可能不如個 dumpling 太 strong 啦，味道唔錯，幾好食嘅。其實我唔知點解呢兩個要侵埋一齊啊。中和翻佢啩，等佢冇咁滯啩。未必，即係幾 strong。好 gamey 嘅味，嘢瘦都唔可能係啲咯。今日嚟呢個食早餐啊！ Turkish 早餐。我哋見到有好多個 branch 喎。呢個就係 Turkish 嘅甜品。有包，咖喱粉啊嘛。因為牛肉嘅。哦，有派啊。個皮好似麵包咁，鹹地嘅，真係鹹味為主。唔知個麵包鹹咩嚟，而家肉鹹，呢啲係鹹。我覺得滲沙好食啲。脆脆芝士，好似嗰啲陣拉少少啊。薄薄一層 pastry，好多芝士，然後加埋 spinach。呢菜唔知咩菜喎，好重味，個味道係有少少出乎我意料之外。個 pastry 又好似有啲我未食過 pastry，我諗住個芝士會好鹹，人會好鹹。感覺上喺芝士入邊啊，可能仲摻咗啲嘢，有冇好食啊？6分半，不過係脆啊，新鮮。其實 generally 呢度啲 restaurant serve 嘢出菜都慢啲嘅喎，你去咗幾間啊，都係慢嘅喎。係，你趕時間唔好入你嘅 restaurant 食。你可以喺街邊買啲麵包啊，或者 kebab。你覺得係咩菜？芫荽啊，芫荽嚟啊，所以重味啊。呢餐加埋 tax 2800。嚟飲翻杯 coffee， 食翻個下午茶先。嘢食。Kiki，我哋嘅 order。
coffee guru 啊，我哋。你睇好型嘅佢，我哋嘅嘢 ready 咗啊，我哋嘅號碼擺響度噶，即係嗰啲係其他人嘅。我哋嘅 coffee fix 嚟啦，掂唔掂啊？ OK 埋，你 OK 嘅個 beach，我唔係 OK 你嚟啊。OK 啊，清清地啊，唔話好濃，清清地。Burnt cheesecake，味道 OK，不過實咗啲咯，嘅皮都實啲，好似唔夠 creamy 咁啊。唔夠開裝，味道 OK 嘅，凍凍凍地。喺上一集同我哋傾偈非常親切嘅哈薩克當地人 Uraso 就係響呢一間咖啡連鎖店識㗎啦。佢同我哋分享咗好多關於真實嘅卡薩斯坦嘅生活，仲未睇嘅朋友記得去睇啦。咁講到食，佢又有咩好介紹呢？ Do you taste our cuisine? Bishparmak? I haven't tried Bishparmak yet. Samsa. Yeah, but samsa is not our. It's from Uzbekistan, I think. Oh. But we have same like borsak. Balsa. Oh, Yes. the dough. Yeah, The fried dough. yeah, fried dough and bishparmak. You really Should try. should try. Yes, We haven't tried the horse meat yet. we love horse meat. So horse meat is the best meat. That I think it's best. Yes. What is your favorite food? Bishparmak. We should try it. Yeah. Where to get a good Bishparmak? This is the best. I don't know. I don't try bishparmak from outside from restaurants. I love the homemade. Maybe I know that one place has a restaurant named Sandik. You can try. 山的我哋最後就去唔成啦，不過冇諗到嚟到牛馬啲山上嘅呢一間餐廳，先發覺原來佢哋係同一個集團㗎。咁都算兜咗個圈嚟到去親戚屋企啦。靚女喺度做咩啊？喺度等食啦，點解喺度食嘢啊？呢度風涼水冷啊，冇地方其他地方去啊，得呢度一個餐廳嘅。咩嚟啲貴消費嘅餐廳食嘢啊係？咯，做咩唔翻去落個杯麵食咪算啦？我哋買咗杯麵嚟噶嘛，點知係忍唔住，啊，出邊有 burger 檔啊，食 burger。晏晝食咗。你喺度消費下，爽下。闊太係嘛？我老公帶我嚟嘅，你問佢。雞肉 drumstick with 菇菇咧就係呢啲咁樣嘅飯死。嗱，你睇，硬硬嘅粒粒咖喱，食咗佢啲似咖喱啊，薏米假包粟米。有個雞髀 cream sauce，好食啊，好滑嘅雞，調味唔花。請你食，唔會好鹹喎，竟然。咁你食好多嘢，比較鹹啲，呢個唔會。呢個比較 fine 啲，不過擺啲都有少少食唔慣，我想去喎，感覺同好似好健康咁，不過硬咗啲啊。有口感咯。嗱，呢個咧就係一個我哋金趟嚟卡薩山嘅國民 dish。馬肉 beef rib，我哋之前咧喺日本食過馬肉，仲係生嘅嗰種。呢度咧咁出名嘅馬肉咧，我哋今次係頭一餐。馬肉嘢唔嘢？唔會覺得好嘢啊，好似口感粗啲，味道多少鹹。OK 喎，其實都算係一個可以接受食得慣嘅味啊，唔係好大衝擊嘅嗰種啊。你唔會覺得係嘢味啊？誒馬肉侵， Flatbread 呢個 flatbread 好 soft 喎，因為你落咗好多油。馬肉嘅味道唔錯嘅，不過口感啊，我又冇好中意佢口感，因為覺得係鹹啲。佢係粗啲啊，睇下入邊佢係 texture 粗啲嘅，但係佢唔會硬咯，佢粗得嚟佢唔會咬好似嗰種打擺隻馬肉，直卡薩山式嘅馬肉。譬如我覺得唔錯，
咬唔斷啲嘢，睇你咬到邊 part 嘅啫。係啊，始終都有根嘅，係咪？有啲所以冇嗰個騷味，但食食下，感覺仲有一陣馬味嘅。心理作用啊！馬係咩味啊？羊有羊味，牛有牛味，豬有豬味，馬咪有馬味啦，唔啱咩？咁呢間餐廳咧，我都驚佢係一個貴價唔飽，或者仲係貴，跟住又唔好食。呢一兩碟 main dish 咧，佢雖然貴啊，但係都唔錯喎。其實比我 expect 嘅好食。呢個地方，呢個價位，呢個味道可以接受。值咗幾多錢啊12,400加1,800嘅 tax，變咗14,300。 ？Besh Bamak 係啦，呢一個就係 Besh Bamak，但係我哋響卡薩斯坦咧就冇食到，反而喺另一個遊牧國家 Kyrgyzstan 先至遇上去。咁呢個當地人最愛嘅料理到底有咩魅力呢？去到 Kyrgyzstan 再話你知。Shipudim，今日我哋食燒烤。今日再食燒烤。羊肉 Tashkent style， 調味十足，鹹嗰啲，即係 over 咗啦。過咗少少，不過有啲類甜味，你喺肉好食，個肉 good， 貴啲嘅羊排，好似一咬就化開咁樣喎， soft 肥，睇下樣就好 juicy 添。好食，仲有串燒果然名不虛傳。哇，OK，咁再加食過嘅 kacapuri。哇！首先篤爆個蛋黃先，去點點，其實就係 cheese pizza 加蛋黃。又出味咯！熱辣辣新鮮出爐，好似幾掂啊！唔錯，好 cheesy，個 cheese 唔會太鹹，好多 cheese，好飽滿，係一個好食嘅 cheese pizza 咁樣，燒到好香，感覺呢度細份啲，不過可能精緻啲。佢有好多 style 啊，睇個設計，有塔京 style，又有國際酸 style 咯，國際酸 style 特別貴，冇咩分別啊？食燒烤咪要飲啤啊？薄薄。今日我哋再次嚟到阿媽啲最強嘅 Shashlik 燒烤店，睇戲係咪再次印證戲係咪真係最好食嘅 Shashlik？哇！呢度嘅 Shashlik 係特別大串啲嘅，頭先我哋點嗰陣時，你仲講夠啦咩？你哋你哋3串夠咩？哇！你睇大串到幾大串啊！哎呦，冇爽啊！食得晒就爽，食唔晒就唔爽。入麵包，係有啲部位燒燶咗，好食啲，夠香，脆啲。好香啊！第一啖咬落去咯，我就 feel 到嗰個炭燒個燒到啱啱好嗰個香味啊！佢嘅醃到啱啱好啊！可以唔好食，滿足大份㗎，我聽我點嘅嗰個串，而家人1串至2串好啦。我哋係3串，加個麵包，又會韌喎，好 juicy 啊！再加啲洋葱。你今日帶我食咩啊？有人話要食白打，我哋嘅屋主介紹嘅，睇下掂唔掂？睇下環境又好似幾靚下。原來睇咗都冇用嘅。你都唔識睇。
你知唔知呢個叫咩啊？呢個叫咩烏龍？冇咩嘅，咁咩入邊？真係有奶味啊！嚇，真係？嗯，咁咩融入響個茶葉度咗啊？有味啫，即係聞到啫，飲唔到嘅。飲係茶，但係你又聞到奶味。呢個係，不如有好多嘢我好多料過原來。Russian soup 有黃瓜，有啲好似午餐肉咁樣嘅肉，有 cheese。凍㗎，我諗住人哋係乜凍㗎。凍湯嚟嘅，凍凍地，好多料嘅菜湯，哦，仲有啲蛋，哦，原來呢啲啊，黃黃地色呢啲，我諗住係穿蛋黃嚟㗎，所以嗰啲蛋咧係幫佢切到一粒粒，有蛋黃，好似啲 ham，有薯仔，跟住有黃瓜，幾清甜，幾清新嘅一個湯咯。係咪沙律湯？係咯係咯，沙律湯嚟㗎，沙律湯嚟嘅真係。所以咧，你睇佢有沙律醬㗎。呢個咧係咩 ？mustard， mustard， 你可以加 mustard。呢個咧，呢個係甜 mustard， 呢個係平時食開嗰種 mustard。有兩款 mustard， 你可以加啲落去，嚟試下。有啲唔同嘅風味啊！都唔錯下喎，呢兜嘢幾得意啊，幾有驚喜。呢個 lasagna 有啲 cream，係一個好飽滿、好自私嘅 lasagna，錯幾好食啊！不過可能少咗啲層次感。呢個就係 beef pasta，beef carbonara， 大大塊 beef 肉。個 beef 好食，不過鹹一啲 ，texture 唔錯。有冇意大利嘅感覺啊？冇意大利嘅感覺。Tiramisu， 我覺得佢膠得滯啊！睇樣好似一嚿接激㗎。味道 OK， 但係個 texture 唔似 Tiramisu 個 texture， 佢比較即係比較膠咯，比較係咯，真係膠咯。嗯，睇怕我哋一及咗身啊，都係食翻當地料理好啦。係咯，冇意大利嘅。嗱呢一層咧，3樓啊就係美食天堂。嗌咗呢個Bahandi Burger set 牛肉汽水3000定嘅。呢個Bahandi好似係年輕人嘅至愛，喺度坐好多年輕人喺度食呢個 burger。我覺得咧呢一室咧就食Bahandi，嗰一室咧就食 IM。係啊。哦。個薯條好食啊，肥肥薯條。3000蚊一個 set， 加埋個可樂同薯條。呢隻係雞同牛嘅啫，我揀咗個牛。哇！好似有叉嘅喎。叉 grill beef patty。個麵包好大嚿啊，大嚿咁嘅麵包。好食啊！俾人感覺一種好足料喎，好似乜偷工減料嘅感覺。麵包夠大，芝士嘅成塊，肉又夠味，薯條又好食。不過冇乜菜啫。有啦。哦，琴日多同包菜啊。係一個好食嘅快餐 burger。呢邊呢個咧就好似麥當當嘅樂哥版，全部都係用個機嚟 order， 所以 order 完咧，家下就攞咗我嘅 burger 啦，試下呢度嘅 burger 同Bahandi有咩分別先。Hello，Salam， 好可愛嘅細路女啊！你買咗個麥當當翻嚟啊？樂哥版本麥當當係一個 fish burger。fish burger 點樣同 beef burger 比嘅喎？係幾靚下㗎。喺 burger 界入邊最 cheap 嘅就係 fish burger。係啲食肉獸啊！試下，今日就係 burger 不比平誒，即係有幾大塊肉啦，有菜特別多。係啦，你咩肉係個人喜好嚟嘅，知唔知？
二樓係 cheap 啲嘅。好似雞肉嘅樣，不過我覺得佢個 sauce 感覺上味精味重啲，白痕啲嘅好食啲。個 sauce 上嘅肉咧就 OK 啊，幾好肉效。但係波西魚你冇乜點食得出。係啦，都叫你唔好嗌魚嘅。但係我唔可以咁滯嘛。但係佢一脆脆邊㗎，鹹嗰啲我覺得佢整體係唔錯。如果冇咁鹹咧，就好食啲。幾多錢啊千八一粒個啫。今日我哋試個 Hardee's 牌子嘅 burger 睇下好唔好食。呢個 Hardee's burger 嘅 set 3500，應該係比起白哈啲貴咗500。其實係一個平啲嘅 set，我介呢個係中等嘅 set。中等即係咩意思啊？個肉應該勁啲啦，但係咧睇個賣相啊，個 burger 肉好似細嚿啲。係咯，啲料好似爭啲咁喎。一包啊，好似又唔夠嗰個脆白。似我揀咗個咖喱 sauce， 食薯條甜甜添。啲薯條其實 OK 嘅，係好食嘅薯條。不過好似尋日嗰邊嘅薯條好似再脆啲，再紮實啲。所以都係白痕啲最強。呢個 burger 係一個好食嘅 burger，佢嘅 sauce 啊，嘅 mixture 啊，真係好好食。啲牛肉嘅味道都唔錯，不過可能太薄咗，我要好細心咁食我先牛肉嘅味。所以味道啊、麵包啊 ，everything good。感覺上，如果馬來西亞嘅麥當勞啊有咁嘅水準啊，應該會大賣。所以我覺得啊，呢度總體嘅 burger 嘅水準啊，即係啲快餐 burger 嘅水準啊，係好過馬來西亞快餐 burger 嘅水準。即係唔好話肉啊，就算其他嘅嘢，麵包菜啲汁啊都正啲。貴婦豬，你而家喺度做咩啊？喺度嘆下午茶。你知啦，我老公中意食下午茶咁話，咪帶我嚟啦。我陪佢食啦。你喺邊一度下午茶？湯地咩？呢個係酒店樓下嘅高級下午茶檔嚟㗎。佢其實好多嘢賣嘅喎，佢有甜品啦，可以叮熱嘅麵包啊之類嗰啲咁樣啦。仲有賣肉添啊！你再行入啲。係啊，不過依間 hotel 咧就唔係我哋住㗎，我哋純粹係揾下午茶揾到你呢度。呢個 K 好似幾靚下。哦，有少少似我哋啲芥啊雞啊。嗯。唔錯下，甜嗰啲啊，有兩款曲奇。幫你揀實得。實得兩款就實得咧咩？哦，好啊。嗰條硬麵包曲奇喎，都唔錯下，硬嗰啲。朱古力。呢個就好鬆軟嘅曲奇。冇諗到佢一啲都唔甜喎。你哋呢個下午茶 set 俾幾多評分？6分啦。6分呀，陰公。呢個下午茶 set 一共2500，買咗2條外國雪糕，青啤同埋 pomegranate 1000蚊一條。呢個係青啤牌，好似 strawberry 喎，而且仲係 cream 型嘅。好yogurt咁樣啊？哦，yogurt 型 yogurt ice cream。yogurt ice cream 唔錯，幾好食睇啊！你嘅咧？係一個甜甜嘅紅色水嗰種味啊！你嗰種汽水啊，紅色嗰隻啊？笨家。食唔出 pomegranate味？食唔出喎。佢好似侵咗啲 syrup。係咯，syrup定係藥水味嗰啲咧？有一隻斜啲成日攞嚟做藥水嗰隻。不過係冇咁重藥水味啦。哈薩克美食又何止呢一啲呢？我哋呢一集食嘅都係喺奧馬啲城市同埋近郊。之後呢，我哋就會同一大班朋友會合，離開大城市，出發去沙漠、峽谷、高山湖泊，體驗途中最真實嘅哈薩克味道。又有包粟，又有記得 subscribe， 俾個 like 同埋 share 條片出去啦。加 jam 啊，加白得啊。後會有期。冇加辣椒啊！你哋咧滿唔滿意啊？我滿意啊，好味啊！食肉最緊要有麵包嘅。